揮手的一片時，某某出生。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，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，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係咁渣係嘛？使唔使醫院 check 下？我錯過你啊！你唔講佢兩個？喂，一件頭，今日夠皮啦，脆脆地贏佢哋50分就算數啦嚇！你得戚，你巴閉。呢輪咧我少操啫，以前我 fit 嘅時候，爆你張拆你柯仲得啊！完全明白你嘅感受啊！你以前打 NBA 噶嘛，我記得。你威，你都係拍住呢一隻阿諾舒華黑蜜瓜啫。咪係，你俾我拍翻個後生少少嘅，你睇你會唔會咁得戚㗎啦？同年齡完全無關啊，喺技術同默契嘅表現 ，right？ Yes。同你講咁多啊，沖涼啊！喂，兩個坐喺度仲唔換衫做咩啊？我不如除衫啊！你兩個自卑啦。唔係啊嘛，定係驚冇嘢俾人睇咋嘛？喂，唔使驚喎，我識得個教練3個月就幫你練成王自基。你仲有時間做 gym 咩？你溫晒書未啊？我俾2個星期你，聽日 last day 咯喎。你唔好以為同我打波贏咗我放過你啊！你考試肥佬嘅話，你嘅 internship 隨時同你個王自基一樣一開6。得啦，我怕咗你，我而家即刻翻去溫書啊！喂，我講埋聽日先同你做 gym 啊！係咁先，拜拜咁多位嚇，拜拜。而家啲僆仔睇小陣都唔得。使得咁緊張啊？又唔係你細佬。話唔定啊，人哋當佢係佢細佬咧，愛之深切啊嘛，係嘛？黐線！啊，睇落洋葱啊，真係幾似一康嘅喎，扎扎跳咁，又咩運動都啱，十足十以前係一康一樣。好似我咁啊，喺街見到啲靚女咧，我都會諗翻我以前啲女朋友。噏夠未啊？執嘢走啦！我明啦，你梗係咧見到嗰啲澎湃嘅肌肉，愛上咗佢頂啦。喂，唔知阿琪琪見到你冇反應啦，原來你係攣嘅。仲講，再講啦，再講啦，再講啦！哇，仲講啊，仲講，哇，仲講。 Jason，早報已經準備好啦。放低。呢個 patient 有咩問題？病人有頭痛、體重下降，2年前有肺癌，做過手術。同佢最近嘅腦腫瘤有冇關係？關係？應該冇。係有啊。咁即係有定冇？有啊。咁即係有咩關係？我邊度答啊？梗唔係啦。諗咁耐，即係冇溫書啦。2年前有肺癌，而家上咗腦，
繼發性腫瘤。你要記住，腦腫瘤最常見嘅情況，一係繼發性，二係繼發性，三都係繼發性。呢關算你好彩 pass 啦，之後嗰兩關未必有咁好彩。得啦，唔使。好嘢，皮下縫針都識。咁係咪真係 pass 啊？最後一題，唔想你嘅 internship extend，就睇下套卷殺得靚唔靚，摸唔摸到個 patient 係咩腫瘤。OK。如果按到你痛嘅話咧，你就出聲喎。麻煩你深呼吸啊，呼氣，再呼吸。麻煩深呼吸啊，然後呼氣，呼到最盡 hold 住，好似波咁向外擴張。我而家教你摸腹腔大動脈瘤，呼到盡 hold 住啊！嗱，呢個時候，如果病人身上真係有瘤嘅話咧，我哋嘅指尖係可以感應到瘤嘅擴張性同埋跳動嘅。係呢種感覺，係腹腔大動脈瘤啊！居然識摸啊！係咪真係答啱咗？算你啦，我 pass。今次真係全靠你，等我一見頭面前威翻次，佢估都估唔到啊！我識得摸腹腔大動脈瘤。咁你對我有咩表示先？為咗表示我嘅謝意同埋誠意，我決定請你食全香港最好味嘅豬骨煲。啲豬骨入邊有骨髓，又香又滑，仲可以用飲管啜出嚟，真係諗起都想食啊！好似真係好好味咁喎！嗱，我唔客氣㗎。誒，唔使客氣，應該㗎。喂，我開工啊 ，book 咗台再 call 你。OK。嗱，一言為定啊！得啦。珊姐啊，唔該你唔好再亂講啦。你信我啦，莊醫生係真嘅咧，我真係見到㗎。發生咩事啊？珊姐話見到啲污糟嘢喺女廁喎，簡直鬼話連篇。佢啊仲四周圍同啲病人講添啊，嚇到佢哋係走去第二層嘅廁所啊！珊姐，你知唔知咁樣好危險㗎？萬一啲病人整親撞損，我哋醫院要負責㗎。陶姑娘，你信我啦，係真，我真係見到咧，我真係喺廁所度見到好多屍體，一隻二隻咁攤晒喺度啊！近來啊，仲越嚟越多添啊，走廊都有啊！珊姐啊，喺醫院見到屍體都唔出奇啊！嗱，范醫生都咁講啊！但係啲屍體會打包送走㗎嘛，點會一隻二隻瞓晒喺地下度咧？你係咪攰得滯產生幻覺啊？唔係幻覺，你一定唔係幻覺，係真嘅咧，莊醫生、蔣醫生、范醫生，你哋信我啦！陶姑娘啊，唔啱你揾個人翻嚟打堂齋啊！陶姑娘，阿嬸歸你管嘅，你搞掂佢，我冇眼睇啦。莊醫生啊，珊姐，你睇到啦，我好難做㗎。陶姑娘，放心啦，我知你難做，我識做㗎啦。阿珊啊，好心你唔好咁衝動啦，俾醫生話兩句啫嘛，使唔使辭工咁大件事啊？你要我日日喺度見住嗰啲嘢啊，
我真係晚晚都會發惡夢㗎。喂，你伯爺公身體唔好㗎，只要你撐起頭家㗎啦。響度做阿姐，人工高，福利好，你出到去外邊邊度揾？唔係去啲酒樓度揾下啲洗碗啊，或者去茶餐廳送下外賣咁咯。麻煩你將呢啲嘢同我交翻俾醫院。咪掂啊！做乜啫你？邊有人掂你啲嘢啫？我走咗啊，你自己要小心啲啊！後樓梯嗰邊啊，真係有好多㗎。阿珊姐，你有冇做過檢查？做咩檢查？呢度有位鄺醫生好叻嘅。鄺醫生係邊科㗎？你唔係話我黐線係嘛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哦，珊姐啊，張醫生嘅意思咧係話鄺醫生咧，佢識得驅鬼㗎。如果你話俾佢知你嘅情況嘅，或者佢可以幫到你喎。咦？乜呢間醫院有醫生識驅鬼嘅咩？未聽過嘅。哦，嗰個鄺醫生咧，佢就識嗰種西洋驅鬼法，咁啊同傳統嗰啲咧有啲唔同，不過都幾得㗎。但係佢又唔想太多人淨係揾個驅鬼而唔睇症，所以就冇乜人知，係得我哋兩個知咯。係咪啊，張醫生？啊，係啊，范醫生講得啱嘅。不如咁啊，我幫你 call 個約嘅時間啦。係咁就好啦，麻煩晒。哎呀，咁仲快啲掛翻你件制服嚟啦！咪掂啊，走啊！坐低先，坐低先。乜原來我哋呢間醫院度有醫生識驅鬼嘅咩？響幾樓啊？介紹我識啊！阿媽，我哋呃珊姐嘅咋，鄺醫生點會識驅鬼啫？你做咩要呃佢啫？如果我哋唔係咁做嘅，又點可以氹珊姐去睇精神科啫？你係話阿珊黐線啊？睇精神科咧就唔一定係代表黐線嘅，或者係有某啲原因令到佢出現幻覺都唔定。我開頭咧都諗唔到點樣勸阿珊姐睇精神科醫生㗎，好彩魚仔醒目咋。原來你哋兩個夾埋嘅，等我仲以為你哋啲醫生讀咁多書都咁迷信。唉，而家咧我最擔心嘅就係珊姐嘅家庭環境唔好，萬一佢真係辭職嘅話，我驚佢生活會有問題。我同陶姑娘講聲先啦，暫時 hold 住珊姐封辭職信，等成件事清楚之後，再睇下點算啦。哎呀，咁咪嗱嗱聲去啦！如果唔係封信去咗上頭度就麻煩㗎啦。嘿，有得食有得食！難得咁多位大醫生大駕光臨喎，梗係攞啲鎮店之寶嚟招呼大家。總之今晚任叫任食，唔嘥氣。好，慢慢食啊！仲有好多嘢嚟緊㗎。係好啊，多謝多謝。哇！茶餐廳太子爺呢餐真係多謝晒你喎。唔好多謝我，多謝魚仔，係佢帶挈你哋嘅，全靠佢幫我補習，我先可以 pass 嘅啫。所以我請佢食飯咯。都估到你揾幫手㗎啦。都唔可以咁講嘅，都要洋葱努力先得。是但啦，唔使俾錢，有咁多嘢食喎，我哋應該多謝。多謝。我成日以為你咧咁闊佬喎，一大盤豬肉拎去80後就同我哋練針，原來你咁大個強大後盾喺後邊啊！我有冇收過你錢啊？你都冇俾翻錢俾你家姐同埋姐夫啦，想收我哋錢，跟住俾雷公劈啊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唔好講咁多，我老肚都攣埋。食啊！咪住，等埋美雪先啦。哦，好啊。唔好意思，去做埋手尾先走得啊。美雪啊，坐呢度啊。誒，唔使啦，你坐咁得咯，我嚟整你坐。哦，好啦，喂，食嘢啦喎。食嘢，滾啦你啊！哎呀，哇，好香啊！不俾你啊！攤凍啲啊，小心辣親啊！我再夾多條芝士圈俾你。得啦，喂，我都教你唔少嘢啊！你乜都冇教俾我，偏心咗啲啩？呢啲叫風度。美雪，我幫你攞汽水。哦，唔該，嚟。細佬，快！做咩？邊個啫？我左手邊嗰個。都幾靚女喎，不過咧年紀好似大咗啲啫。年紀唔係問題，楊過都可以同小龍女一齊啦，何況我洋葱？有道理，仲企喺樹做咩啫？快啲陪你嘅小龍女啦！俾啲力，OK。眨下眼又過咗3個月啦，就嚟又要轉科啦，有啲唔捨得添。你啊跟住個好老細，日日都風流快活，梗係唔捨得啦。嗱，位我日日都要幫你飛船插尿喉啊，搞到冇晒食慾，唔夠7磅。我咪又係，我入婦產科之前啊，成日都驚女人㗎。哦，而家對得多，我又覺得 OK 喎。得啦，知你勁啦！依家見到女人都唔識面紅。不過3個月我覺得唔係好夠啦，如果耐啲就好。幾時變得咁勤力㗎？唔捨得我啊？魚仔啊，我哋就係轉科，你一就係揀科咯嗬？你要揀邊科啊？揀 neurosurgery 啦。嚇，
呢一科聽講好難考入㗎喎，一年只收2、3個。仲要讀多5年，讀完都花塵粉退咯。哇！你講咩啊？喂，不如你叫一件頭過啲料俾你啊！我一早講咗啦 ，neurosurgery 難學難精，就好似喺豆腐花入邊。太油膩啊！咩豆腐花？要切除腦入邊嘅腫瘤，就好似喺豆腐花入邊挑花生咁，要睇得到、挑得出，又要唔整爛啲豆腐花。喂，咁不如我哋食完你個比賽咧，邊個挑得最差嘅就留喺度掃地。肯定係啊！嘢啦，嚟啦！Time's up。你哋幾個全部手術失敗 ，sorry。至於美雪同魚仔，手術成功，只不過 patient 部分腦 damage， 要送入 ICU 觀察。咁至少好過上一次啊！繼續努力。而最差嘅洋葱洗碗，唔使咪洗。洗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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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碗。范醫生 ，Hello， 認唔認得我啊？你係上次整親腳嗰個啊？哦，係喎，隻腳冇嘢嘛？哦，冇乜嘢，好好多啦，不過有陣時仲有少少痛。咁要小心啲啦。我差唔多夠鐘上堂，我準備下先。各位同學，你哋好，我係新嚟嘅代課老師范子瑜。因為你哋之前嘅導師有啲事嚟唔到，所以今日由我代課。但係醫院工作比較忙，我只可以代課3個星期到嘅啫。之後又會由中心安排其他導師去教你哋。今日我教大家呢就係包紮法，但喺包紮之前，我需要一位同學幫我手，唔知邊個願意出嚟呢？呢位太太，太太你貴姓啊？叫我洪太得啦。唔該晒你啊，洪太。嗱，包紮法分為好多種嘅喎，有手背包紮法、手爪包紮法同埋膝部包紮法。今日教大家嘅咧係8字包紮法。首先，檢查傷者嘅傷口是否有異物啦。如果傷口清潔嘅話咧，就可以用敷料直接壓法，承高傷肢，幫傷者止血，然之後就可以放低手進行包紮。洪太，有嘢唔明想問我啊？唔係啊，你正話教得好好啊！我哋行呢邊。好啊。洪太，范醫生啊，你可唔可以車埋我啊？我隻腳行下又有啲痛啊！好啊，冇問題，上車。唔該。係咧，你有咩消遣㗎？你平時邊度 shopping 多啊？冇啊，平時冇行街冇 shopping 㗎，多數時間要嚟溫書啊、返工，都冇咩時間剩啦。做醫生真係好忙㗎，你咁瘦一定係捱得咁辛苦。OK 啦。咁你咁忙咪冇時間陪男朋友咯？我未有男朋友啊。咁以前有冇啊？你中意啲咩男仔㗎？誒，係咪前面路口轉右啊？啱㗎啦。喂，媽咪，今日買咗咩餸啊？我翻緊嚟啦，使唔使斬料啊？你而家喺邊啊？
我就到樓下啦。吓？咁陣間見啦，拜拜。你冇嘢嘛？冇嘢啊。哦，我突然間諗起有啲嘢未買，不如你喺前面放低我啊。前邊啊？嚇。咁你自己小心喎。唔該。唔該曬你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先撳個 menu 掣，然後再撳 timer record。timer 邊度 timer？哎呀，我講咗好多次啦，都係入咗目錄先咯。你望下個電視先啦。咁即係邊粒掣啫？你哋搞咩？哎呀，咪遮住晒，行啊！阿媽話今晚唔追劇，要錄起佢喎。哇！又唔煮飯又唔追劇，發生咩事啊？哎呀，你唔好理啦。阿媽話要學車考牌啊。無啦啦學咩車啊？喂，我哋就嚟要去外國生活㗎啦。外國咁大喎，唔揸車點得啊？你唔俾佢學咯，咪唯有我學咯。阿媽唔好玩啦。我唔係玩㗎，我係認真㗎。我安排好晒啦。雖然未知邊間學校咧收細佬，只不過咧我喺每一間學校嘅附近咧都睇定 apartment，全部好近嘅，唔使揸車㗎。咁我哋都要出下街買下嘢㗎，唔通淨係留喺學校，留喺屋企，邊度都唔使去咯噃。我嗰邊好多 friend 㗎，佢哋應承咗我啦。你哋要出街咧，佢哋會車你。哎呀，咁人哋要返工，有自己嘅生活㗎，唔通36小時 on call 咁啊？好似你哋咁啊？唉，係我都唔好意思麻煩人啦，行唔通嘅。咁你想點啊？咪學車咯。你連錄影機都未搞得掂啊，學乜鬼嘢車啊？咁多個路牌啊，你分得清咩？算罷啦。咁即係去到外國，連我都跛埋啫。大佬，阿媽都係為咗我啫。OK， 你想學就學啦嚇。阿媽唔好話我話啊，你 pass 到個筆試先算啦。圓形係指令標誌，三角形係警告標誌。小心啲嘛！對唔住。小路出大路，停車。喂，少姐搞邊科啊？係咁捉住我問嘢嘅？你都中招？喂，我聽講啊，邊個識中文嘅都俾佢抽過書啊！喂，其實再係咁樣落去咧，阿少姐真係會搞到冇晒 friend 嘅。講我阿媽。哇！你咁缺德嘅，偷聽人講嘢嘅。你大聲啫嘛。係咯，你大聲啫嘛。喂，不過其實我都想問你，究竟小姐搞乜鬼嘢？佢四周圍咁樣揸住本啲學車手冊喺度問人嗰啲交通規例喎。我阿媽要學車，我唔俾佢學，咁你唔敢問我咯，咪周圍問人咯。少姐一把年紀先嚟學車，好危險喎。係啊，我都唔想喺急症室嗰度見到佢啊。一定唔會。點解？喂，其他司機為咗避佢啊，實俾佢嚇到炒埋一碟啦。少姐一定冇事。難嘅。不過話時話，阿少姐咧真係幾勤力㗎。佢行又讀，企又讀，食飯又讀。哇！不過一個唔覺意俾考到個牌嘅話，哇！真係即係出去馬路冇龍咁冇，咁咪好危險。放心，唔會有呢個危險。點解啊？我阿媽 remote 都搞唔掂啊，點搞得掂啲路牌啊？唔好話睇死佢啊，筆試都唔會 pass。哇！咁啊好啦，為咗預祝其他嘅道路使用者生命安全，我哋飲杯啊！係啊，你都有車牌㗎嘛？范醫生啊，小姐。咁嘅，我啊想考車牌，不過原來嗰啲筆試啊好多都唔明㗎，咪周圍走去問人咯，個個都嫌我煩，手手擰頭。哦，你想問我啊？你揸車㗎嘛？咁對考牌嗰啲你實識㗎。不過我見我自己同你好似唔係咁熟，好似好唐突咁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而家趕住開工。我明嘅，唔阻你。唔係啊，小姐，我唔係話你阻我啊。不過咧，我而家趕住開工，或者我收工之後，我就。
休息15分鐘。靜靜，寫得好好啊！多謝。爹哋啊，媽咪咧，佢唔係教開呢堂嘅咩？佢唔得閒啊嘛。唔係，佢去咗代課啊。咦，洪老師，你之前又話蕭老師個朋友有事要去探佢先唔可以上堂嘅，點解佢而家去咗第二度教啊？爹哋咧年紀大咗，記啲嘢亂七八糟，我都去洗個面先。唔知蕭老師呢排忙咩咧？我哋呢2個禮拜都唔係佢教嘅。早2日我先係見到佢啊，佢仲同我講話而家流感好犀利，要我注意下健康，小心身體，有事就手尾長咁喎。唔通係佢身體有事，唔係佢朋友有事？唔怪之問起蕭老師去咗邊，洪老師梗係咦我都唔同藉口咁啦。喂，我想報中國冇初班啊。哦，有啊，請等下。係，中國冇初班仲有位嘅。請問你叫乜名啊？我叫黃靜怡啊。係，姓黃嘅，好。喂，師傅，咩事咁開心？今日請我食飯啊？嗰日你同魚仔輸到我中意食咩芝士，我就講咗大話，逼你食咗隻死貓，所以請翻你食飯。咁之後想食乜都得啦。得，不過接埋子魚等佢決定好冇？真係24孝老豆，唔知請食飯，仲親自接送。呢啲係做老豆嘅樂趣嚟嘅。得，夠。洪太，你包得幾好喎！咁多個學生之中，你進步最快。多謝，都係你教得好啫。樊醫生，你講咗咁多嘢，不如飲啖湯嚟。哇，唔好客氣啦，你自己飲啦。我煲咗好多啊，就當你幫我手飲啲啊。花旗參響我煲雞啊！你做醫生嘅咧，成日唔夠瞓嘅。嚟，呢啲啱你飲啊，滋陰養顏。多謝，好香喎。你煲啲湯好好味啊，拍得住我屋企邀姐啲手勢。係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我下次就攞俾你啊。好啊。高蘭，我阿爸叫你咩話？魚仔，點解你會同媽咪一齊嘅？你做乜瞞住我？對唔住，我只係想見下你。你想見我？你想見我？你當年會抌低我同阿爸唔理？你有冇諗過翻嚟揾我哋啊？冇啊！冷靜啲先，你唔好諗住而家借啲嘢親近我，煲湯俾我飲，同我傾多幾句，我會原諒你啊！唔會，呢世唔會，今日唔會，以後都唔會啊！你有冇做過盡阿媽嘅責任啊？嚇！喂，你做咩鬧我媽咪啊？咁佢兩個咪兩姊妹 ？Sorry 啊，我冇家姐啊。開埋我哋走。於姐，大君。其實呢件事咧，唔怪得晒你媽咪嘅。你仲幫佢講好説話？正正因為我已經唔需要再幫佢講好説話，我要講嘅全部都係事實嚟嘅。我同你媽咪離咗婚之後，佢有翻過嚟探我哋嘅，但係每次翻嚟之後，佢要走嘅時候，你都喊得好凄涼。我唔忍心見到咁樣，所以我嗌佢，要求佢唔好再翻嚟睇我哋嘅。最後佢應承咗，但我估唔到，我一個咁嘅決定，對你嘅傷害反而係更加深。阿爸做錯咗，對唔住。
小事嚟嘅啫，點解搞到兩母女面阻阻啫？就係因為我係你哋個女，我先至咁嬲。你哋兩個做乜夾埋嚟瞞住我？媽咪啊，你真係我好擔心你啊！你無啦啦去上緊咩急救班，我以為你有事啊，原來你走咗去見佢。我就係知道你唔中意我見嗰邊啲人，咁我咪唔同你講咯。佢話晒都係你媽咪個女，做個媽咪想見個女係人之常情嚟㗎。係啊，係俾你見到啊！咁結果點啊？佢點對你啊？佢當住咁多人面前鬧你啊！佢對你根本就冇感情，點解你委屈自己啫？媽咪啊，我其實唔係想話你啊，我係戥你唔抵啊！你同嗰邊分開咗咁多年，婆婆同班親戚就俾足說話你聽咁多年，你受夠噶啦！我唔想你唔開心啊，媽咪，咁嘅以後唔好再見佢哋啊！你睇下個女幾關心你啊！好啊，我應承你，以後都唔再見佢。我知你乖女。不過你同志同一間醫院，日日都見到面，你會唔會尷尬啊？我同佢都冇啦冇楞，我點解要尷尬？其實你忽然之間對我冷淡，我仲以為因為我係范志岳個女，係咪嗰陣時你已經知道我哋嘅關係？我同你冇任何嘅關係。其實我阿爸同媽咪離婚已經係上一代嘅事，我真係好希望唔好影響到你喺醫院嘅工作表現，亦都唔好影響到我哋之間嘅合作。我從來都分得好清楚㗎，公還公，私還私，永遠唔會撈埋一齊。而同你只不過同事關係啫。之前又話嗰個咩抗醫生識驅鬼，原來氹我嚟做腦科檢查。珊姐啊，如果唔係咁做，又點可以證明你係冇精神病喎？咁又唔係撞邪，又唔係精神病，有乜理由珊姐會見到咁多嗰啲嘢㗎？暫時未知發生咩事，我哋懷疑珊姐個腦有啲問題，要做一次詳細嘅檢查。珊姐，你話最近成日頭痛，係點痛法？好痛啊，痛到想死咁。係咪從來未試過咁痛啊？一痛親咧就乜都做唔到啊，食幾多止痛藥都搞唔掂。咁係一開始已經咁痛啊，定係一日比一日痛啊？係一日痛過一日。可能腦入邊有個瘤。啊，咪即係話我有 cancer。我哋懷疑啫，未必係真嘅。我先安排你照 CT， 確定發生咩事先。珊姐啊，你放心喎，無論點都好，我哋會盡力幫你。係咯，係普通頭痛嚟嘅啫，冇事嘅。如果我真係有咩事，張醫生，我指意晒你噶啦。照過晒，確認珊姐個分推率有 tumor， 壓住視覺神經，所以產生幻覺。打算點做啊？做手術切除。今個禮拜我已經 fully book 啦，幫佢安排下個禮拜。我想由我親自負責。你想執刀？係。Final year 嘅 training 都做過唔少類似嘅手術，經驗係有嘅。不過你要知道喺手術室裏邊隨時有其他嘅變數。珊姐係張醫生媽咪嘅朋友，而且珊姐好信任張醫生嘅，由張醫生執刀 ，patient 嘅信心會更加大，療效亦都會更加好。病人對醫生有信心係好事嚟嘅，不過最緊要嘅係你有冇信心？有。我都相信張醫生有能力應付呢個手術。任何 trainee 做手術都要 under supervision，
有莊醫生睇住，一定冇問題嘅。 OK， 咁呢個手術交俾你，到時我會入手術室望住。李雪，你今日負責開 blood hole。洋葱、起骨。 準備開眼膜。美雪，開眼膜你太專業啦，我有信心，我想試下。呢度係手術室，唔好將家私拎入嚟。魚仔你嚟。而家開始切除 tumor， 走燈，埋咪。雙落皮，塞強。tumor 滲血，要揾出邊度出血，止咗血，先可以繼續切除 tumor。收雙落皮，大鋪落。流血嘅地方係個動脈血管瘤，要先落 permanent， 至可以繼續切除 tumor。多得張，而家應該點做啊？即刻 call 莊醫生入嚟啊！係。個動脈血管瘤隨時會爆 ，call 唔切，開 Chris。咁樣唔啱程序㗎，你上次衰咗一次㗎啦。治療之後得10分鐘 ，call 都冇時間，等我嚟。但係魚真係講得啱，一件都冇錯，咁做唔做啊？你唔夠膽幫嘅，等我嚟啊！ BB 跌緊啦 ，temporary clip。temporary clip 落咗，護士開始倒數10分鐘，大鋪啦。 時間啊！時間仲有6分鐘。時間仲有3分鐘。最尾3分鐘，每30秒報時一次。係，張醫生。 時間仲有2分半鐘。時間仲有2分鐘。
時間仲有分半鐘，時間仲有1分鐘，時間倒數30秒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然能拖緊彼此，就絕地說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人便缺氧，明知可一起，不要再獨唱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。在唱。